其實我哋好多同學仔都唔舒服噶，但係衛生署佢哋好似整低咗個數咯，係佢好似淨係計嗰啲屙嘔得非常之誇張啦，即係屙嘔都要請咗3日4日假嗰啲，佢哋先至計落去嗰10幾個裏邊咯。咁餐廳嗰啲嘢食就比較油膩，咁我哋一開始咧就以為係即係當地嗰啲即係風格啊，佢哋中意食啲比較油膩濃味啲嗰啲，但係我食完之後就已經即刻有啲胃痛咯。佢翻咗酒店之後我同學仔攞咗支藥咯，但就食咗少少胃藥先至瞓覺，咁樣舒服少少啦。我聽講有好多同學仔即係夜晚翻酒店之後都係有即係屙嘔肚痛。我覺得全級好似冇一個人係舒服嘅，食完之後好多人都係星期一嘅時候就請咗假，就話因為好唔有嘔啊，連續嘔咗幾日啊，又肚屙咗幾日啊，好辛苦。係雖然我哋其實係即係玩得幾開心嘅，都 OK 嘅，我覺得即係啲景點嗰啲都揀得可以啦，但係一定就同嗰邊嘅嘢食有關係咯。我哋嘅呢個急性腸胃炎狀況係招標餐廳嗰度咧，就我覺得應該要肯落多少少 budget 落去咯。我哋嗰日去到咧，其實都見到即係應該都係啲比較少人幫襯嘅餐廳啊，即係當地人都唔會去，即係唔會考慮去食嘅地方嚟嘅。係咁應該睇個樣應該都係貪平咯，係啊，係啊，因為其實中國都幾多好嘢食嘅，即係嗰啲酒樓啊、茶樓嗰啲都幾出名，係啊。不過喺我哋就去咗食咗啲麻麻地嘅嘢食。